Hello，大家好，又到我哋每個禮拜一次嘅 Go Live 啦。咁我消失咗2個禮拜，因為啱啱咧就放完假翻嚟，咁咧好開心今日再同大家一齊 Go Live 啦。今日咧我哋就有一個都幾得意嘅 topic。咁大家都知道，其實我哋係喺一個網絡事業入邊認識啦。咁其實我諗開始網絡事業之前咧，大家都會可能對於網絡事業有一啲自己好既定、好固有嘅一啲諗法嘅。咁但係加入咗入嚟之後咧，跟住又發覺，咦，原來創業咧好似又同自己想象中有少少唔一樣喎咁啊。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啦，我哋一啲創業之前嘅一啲關於網絡事業嘅一啲迷思啦。咁跟住真係開始咗之後，係唔係又真係如你所想咁樣咧？咁我哋今日邀請阿 Becky 去同大家分享先啦。好嘅，好嘅。咁啊，我係 Becky，咁大家都知道啦，我係一個有實體生意嘅創業者。咁我自己有間花店，咁所以咧，即係話係嘅，好多人咧，即係會覺得話，創業係要花好多時間嘅。我冇咁多時間嘅話咧，我係根本冇辦法創業嘅咁樣樣。咁其實就呢個係 yes 同埋 no 咁樣咯，係嘛？因為如果係對於一個傳統嘅創業嚟講咧，真係我自己做花店嘅話咧，有事實真係點解我要加入呢個事業嘅一個原因，其中一個原因亦都係話，因為我真係將自己嘅時間全部投入晒喺呢個自己嘅呢個實體嘅生意裏邊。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喺呢個創業嘅初期嘅話咧，其實我哋要身兼多職啊，即係話你要揾到好嘅產品啦，跟住你又要做埋市場營銷啦，你又要做埋客戶服務啊，又要做物流啊、admin 啊、行政，即係所有嘅嘢你都要做，所以咩都一腳踢嘅情況底下咧，你係咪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去做咧？但係咧，我哋而家講緊呢個係網絡創業。咁呢個網絡創業嘅話咧，就即係顧名思義，即係話係利用互聯網嘅用呢一個途徑去做呢個事業嘅。咁即係話相對佢係會比較靈活一啲咯。咁即係互聯網嘅話咧，即係我哋，因為其實我哋呢一個創業平台好就好在就係話咧，佢提供晒咧。包括喺產品在內嘅一系列嘅一整套嘅方案俾咗你，咁即係你唔需要處理物流啊、行政啊呢啲咁樣繁瑣嘅嘢，你少咗呢啲嘢嘅話咧，其實你自不然你就將個 focus 咧就放喺點樣去推廣呢一個事業裏邊就係啦，咁所以個時間你就即時就少咗好多噶啦，你唔使做。即係你唔使做去專門去揾產品啦，因為我哋本身呢個平台嘅話，已經係有一整套嘅好多產品喺度噶啦，已經係啲驗證過係好嘅，而且我哋呢啲產品全部即係話我哋自己事業夥伴用過都知道係有呢個世界上面認可嘅，即係話係因為歷史好長嘅，所以產品係一定冇問題嘅。咁既然咁嘅話咧，我哋個時間究竟創業係需要幾多時間咧？我哋成日你可能見到我哋啲廣告上面咧，成日都話可能用1到2個小時就可以啦。咁呢個咧係一個初始，我哋真係你如果平時投入1到2個小時咧，就可以足夠令到你呢個事業開始噶啦。咁但係總嘅嚟講咧，其實我哋仲會做啲咩咧？嗱，我哋其實無非嘅話咧，喺呢個事業就係話你會見到我哋經常會做一啲廣告啦。咁一開始嘅話咧，我哋就係要喺呢個事業體系裏邊咧，我哋要做培訓先。咁呢啲培訓就因為係全部都在線嘅，所以係非常之靈活。你即係比如好似我咁樣，我自己開間花店，我唔係淨係做全職咁簡單，我係自己係一個花店嘅老闆，我係要乜嘢嘢都一腳踢，但係我都做呢個生意嘅話咧，即係話因為我可以真係利用到一啲零碎嘅時間，去首先上去做一啲培訓先，咁係逐步即係按照你自己嘅pace 咁樣去培訓。當你培訓完咗之後咧，咁你就去
學習點樣去做廣告啦，咁啊或者會喺啲多媒體上邊啊點樣去post 你自己嘅發文啊，建立你自己嘅品牌啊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咁所以相對嚟講咧，同埋呢個傳統事業嘅創業，需要你一日去即係要擺好多時間，呢個係完全係一個錯誤嘅誤區嚟嘅。咁仲有就係話咧，另外有一個諗法咧，有啲因為亦都有啲朋友就會覺得，哇！你即係成日我哋喺 Facebook 啊，喺 Instagram 啊，即係你所有啲媒體度，一日到黑就見到你哋呢度好多呢啲人 post 廣告啦。哎呀，咁多人做嘅話，仲令到即係根本都已經飽和晒啦個市場咁樣。咁其實咧，即係我覺得喺如果大家要做呢個定論之前咧，係咪應該即係先做一做呢個市場調查？其實咧，我哋有數據同埋有呢個調查顯示嘅話咧，其實喺全球裏邊咧，呢啲數字經濟咧，即係話喺個世界上面，其實個趨勢係越嚟越多嘅。即係好多企業就係因為用咗呢一種方式咧，去令到佢哋嘅營運成本提高咗，唔係營運成本降低咗啦，亦都係更加容易咁去拓展個市場啦。咁所以即係話利用互聯嚟做生意嘅話咧，只會係越嚟越廣泛嘅啫。咁即係話其實亦都同時係為我哋呢個網絡創業嘅話提供咗好大嘅一個空間咯。咁你有冇發覺其實而家咩都喺前面都加個在線兩個字啊？即係話其實樣樣嘢咧，其實都會到時都係會即係 online 啊，同埋在線啊、digital 啊咁樣咯。咁同埋仲有就話而家咧，因為啲技術發展得好，咁創新同埋嗰啲 AI 而家又好犀利啦，係咪？咁所以即係話令到創業成件事嚟講咧，變得更加高效，更加即係有效率，更加容易。咁即係話個門檻相對嚟講係會低咗咯。即係話啲人本來以前係會覺得棘住喺啲技術上面嘅，即係話啊喂，我做呢樣嘢其實我真係冇咁嘅技術喎，咁樣冇辦法做到嘅。但係而家唔係喎，而家啲 AI 啊咩技術嗰啲嘢已經完全可以幫你做得到嘅話咧，你反為就可以將呢個精力咧就放喺嗰個呢個核心嘅，即係點樣推廣呢個事業，即係啲核心嘅部分咯。咁即係我咁嘅意思就話咧，喺呢啲門檻降低嘅情況底下咧，就真係事實上係會多咗人去從事。咁即係話點解但係咧，我亦都要同你哋講，你哋而家見得到我哋啲廣告，其實只不過係冰山一角。點講咧？全世界咁大係嘛？呢個世界真係好大咯。我哋你要知道，我哋呢個事業唔同傳統嘅，傳統好多時候咧，真係好似我花店咁樣，就係 focus 喺一個固定嘅一個區域裏邊啊，或者係單一嘅區域咁樣去做呢個生意。但係而家我哋面對嘅係全球，所以咧你要知道，當你面對全球嘅時候咧，你個機會係好多嘅。所以即係話嚟嗰啲咩話飽和啊，我覺得真係仲會係好遠好遠咯。呢個飽和，我覺得目前嚟講，我完全係睇唔到有飽和嘅呢個現象出現咯。咁同埋最後一個咧，其實我哋亦都要提醒咧，因為而家經濟上面點講啊？而家啲費用咪好貴嘅，即係會令到好多傳統嘅生意，即係好似我哋花店咁，都唔敢請咁多全職嘅人。咁有可能即係話係會有啲裁員啊、解僱啊咁樣。咁即係會多咗人會希望自己去做呢個創業老闆咯。咁所以即係我完全係認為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一啲人即係話自己係想做老闆，自己去想掌握係即係掌控喺自己手上邊嘅人去做。咁所以大家希望可以做多一啲市場調查先。當你做咗市場調查之後，你就會發覺原來以前自己嘅顧慮根本就唔需要有呢啲顧慮嘅。係嘛？咁我希望呢兩點就係我同大家嘅分享。咁我希望係咯，以下嘅時間交俾另外幾位同事朋友，是否咧？因為我今日咧，因為好趕啊個時間，我喺度睇住，因為我要去送貨，唔好意思。所以咧，我如果一 part 嘅話咧，我就要即刻要去，我又要去送一個，因為係要送一個 funeral 嘅 arrangement。去啲係咯，咁所以以下嘅時間就交俾3位
是伙伴啦，同事，同事係我哋係你嘅好係啊，咁好多謝阿 Becky 嘅分享啦。咁其實 Becky 佢都即係講咗好多咧，我哋好開始呢個事業嘅時候，我哋可能有諗過嘅嘢。咁尤其是我以前咧都試過網絡創業啦。咁其實真係用唔啱方法嘅話咧，無論你線上線下都好，的而且確係需要花費好多嘅心力同埋好多嘅時間落去。即係唔好以為話啊，我揾份網絡事業就代表咧我真係可以好 flexible 啊，時間好自由啊，唔使做啊咁樣。即係其實唔係咁樣，係你真係要揾啱方法啦。咁頭先 Becky 都分享得好好，就係因為我哋咧其實個系統入邊咧係有晒所有嘅工具。我哋好多嘢咧，即係需要花時間自己去慢慢摸索嘅地方咧，我哋其實系統都已經幫我哋做好晒。咁我哋唯一要學嘅就係去點樣去營銷，點樣去推廣。呢一個事業帶俾我哋嘅好處係乜嘢？咁變咗咧，即係你可能喺10樣嘢入邊，其實咧有8樣嘢已經係系統幫我哋做晒啦。咁我哋咧淨係要花時間咧去做嗰2樣嘢啦。咁變咗其實真係點解我哋成日講話零碎時間都可以做到咧？咁另外我哋嘅系統亦都係因為培訓好 flexible 啦。全部都係網上，可以按照自己嘅時間、自己嘅 pace 咁樣。真係有陣時，我可能係等個女半個鐘頭咁樣就睇完一個培訓，跟住咧翻去有時間嘅時候咧，就自己再試下將培訓入邊學到嘅嘢再去應用翻出嚟。咁所以係真係好，係一個可以自己去靈活調配、唔受時間、空間限制嘅一個網絡事業啦。咁另外亦都係話飽和呢個問題咧，的而且確而家好多嘢，就算你大公司所有都係網上邊要越嚟越多噶啦，因為大家都想去即係將個市場慢慢咁去擴大啦。咁其實互聯網的而且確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因為令到我哋係冇咗嗰個邊界嘅限制啦。咁你做實體生意嘅話咧，就或者以前嗰啲傳統嘅就全部真係喺行跨嗰個區域。咁以前我喺香港咧行街，你都會話啊過海唔過海咁樣，即係尖沙咀都有得買啦。我唔要過海，俾多幾廿蚊車錢去銅鑼灣買shopping啊嘛。即係如果實體生意咧就會有呢啲咁樣嘅限制，但係咧互聯網嘅話咧，真係好多人而家越嚟越習慣呢一個模式去創造佢哋嘅未來啦，亦都去消費啊各樣㗎嘛。咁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咁下一位我哋不如請阿 Holly 啦。你開始呢個事業之前，OK，你又有啲乜嘢？我就先係咯，拜拜先啦，同大家。好啊 OK，拜拜，好啊，同事，小心拜小心開車啊，係同事。好啊，Holly，咁你開始呢個事業之前，你又有啲咩迷思咧？即係發覺，咦，原來自己諗錯咗，即係以前真係諗多咗咁樣。我延續下你哋個 topic 啊，因為講起話網絡咪無邊界好廣闊嘅，咁我以前個迷思就係哇，即係網紅啦咁樣，網紅即係話我要喺個網絡上面做到好爆紅啦，好多人知道我啦，咁好出名，跟住就分享我嘅即係又要好披露我自己個人生活啊，即係由朝到晚，即係最好隨時 update 喺啲社交平台啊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又要去到咁高知名度，好多 like，好多 follow 啊，咁先有人 buy 你噶嘛，有人 buy 你先有廣告商揾你，有廣告商揾你，咁你先去拍廣告，有錢賺啦咁樣。咁我都真係好大呢個迷思嘅嗰時，咁但係咧後尾就發覺，正如頭先你哋都有講啦，即係 Cecily 同埋 Becky 有講咧。就係話，因為呢個網絡其實個係好大嘅，個市場好大嘅。咁其實我哋就算每一個人啦，而家我做咗呢個事業就會理解到，其實我哋係需要發揮翻我哋自己嘅個人品牌，揾到自己嘅獨特性。咁你揾到每個人都係獨特噶嘛，咁總有啲位係冇辦法人哋可以取代你嘅。咁但係你點樣去擴大到自己嘅獨特性，然之後喺你即係我嘅比喻就係話，好似一個叢林、一個森林裡面，其實好多位嘅，你可以喺某一啲湖邊跟住發展你自己少少嘅生態圈，或者喺第二邊第二度又發展你嘅生態圈都得嘅。咁唔會話因為呢個市場好多人、好多棵樹、好多好靚嘅生態圈，跟住變咗你冇得生存咧。其實原來又唔係嘅喎。不過點樣可以揾到自己嘅定位咧？呢個又好緊要。咁另一個迷思就係話，嗰時諗，咁我即係要做網創，咁即係我又要好多 like 喎，好多 follower 喎。咁我覺得有 like 有 follower，即係等於可以成功啦。我會咁樣諗嘅。咁而家咧就會睇到，其實當
有 like 有 follower 咧，原來都要睇下你喺邊個社交平台啦，因為每個社交平台可能Facebook 啊、YouTube 我哋比較多即係接觸啦，IG 啊咁有啲TikTok 啊、Twitter 啊嗰啲，咁其實咧你要睇每個社交平台原來都有唔同嘅生態嘅喎，即係一班嘅唔同嘅客，佢哋嘅特性啊、喜好啊都唔同。咁你如果喺唔同嘅平台裡面去得到嘅 like 同埋 follower，如果我哋好單一，淨係睇呢個表面啊，因為咁就覺得自己好成功啦，咁我哋就會有呢個好大嘅迷思。咁反而係我哋要再睇深一層咯，即係 like 同 follower 背後其實係你可以係要睇清楚，其實你本身自己其實有啲咩嘅理念、創業嘅理念，我自己嘅原因，我希望點樣幫到班客。咁究竟呢啲 like follow 能唔能夠可以反映到我其實係做到呢個目標咧？定還是唔係嘅？定還是我做咗一啲video 出嚟啊，或者一啲 post 係佢只係好搞笑嘅啫，然之後吸引到一班 follower 咧咁樣。咁而家我就會懂得去咁樣去睇，然後咧都係好重要。當然又唔係話 like 同 follower 唔重要啦，但係我哋都會懂得去調節翻自己心情，唔好咁容易俾呢啲咧去影響到自己，打擊自己就唔好啦。另一個最後一個迷思咧就係話，以前啦細細個都會教即係大人都會話我哋最好你讀到書就做專業人士。咁呢條路就係咁樣行噶啦。咁專業人士即係做精算啊、機師啊、係咪啊、律師啊呢啲，我哋聽好多啦。咁但係又係啦，會俾人一種誤解，就係咦咁係咪讀唔到做唔到專業人士，或者揾唔到一份比較好啲嘅工，先走嚟做網創咧？即係冇嘢搞。咁可能以前網絡創業未咁興嘅時候，就會話搞就讀一啲興趣嘅班，然之後用自己技能去揾翻啲工作嘅，即係可能係髮型師啊咁樣。咁我開始發覺原來唔係嘅喎，而家好多就算有專業背景嘅人士，其實都加入埋呢個網絡創業嘅喎。係啊，就如我哋而家做緊嘅是夥伴啊，好多其實都係一啲專業人士，有喺大學教書啊，係啦，咁即係又有做電商啊，係嘛，即係又有做即係有啲係做護士啊等等，其實都好多專業嘅背景。咁因為佢哋就係睇到呢份網絡創業有佢哋即係有呢個嘅優勢，亦都係咧可以透過呢一樣嘢係達到佢哋想要嘅理想生活。咁所以呢個咧，大家千祈記得啦，唔好有呢個迷思啦。好，我分享住咁多 ，thank you。唔該晒 Holly。其實咧，我哋你所講嘅就話，哇，一定要網紅嗰個咧，我覺得好多人可能一諗起要做網絡事業去經營自己品牌咧，都會有啲卻步，即係可能尤其是我哋亞洲人啦，比較內斂噶嘛，由細到大嗰個教育都係，喂，要我分享我究竟分享啲乜嘢，亦都好忌諱，喂，我係咪真係要將我自己嘅生活真係好赤裸咁樣去披露出嚟咧？即係俾人哋知道究竟我嘅生活係點樣？有啲人亦都會考慮到咁啊，好似好危險咁樣，係咪？我將所有嘢都全部俾晒人哋知道啊嘛。咁其實咧，經營咗咁多年咧，我發覺其實最緊要個網絡品牌唔係你點樣去披露你自己嘅生活俾人哋睇，而係你點樣去將你自己好深信嘅一啲信念，而你覺得點解呢樣嘢好？呢啲咁樣嘅價值咧，去傳遞俾我哋嘅觀眾啦，等佢哋亦都可以喺我哋嘅分享入邊咧得到一啲 inspiration。咁我其實前兩日咧，我都有一篇文咧去分享呢一樣嘢咧。其實我覺得做個人品牌最開心嘅一樣嘢就係我哋真係可以做一啲我哋自己係好中意嘅題目。呢啲我哋好中意嘅，即係我哋覺得係一定係對自己好重要嘅一啲 value，唔會好似以前打工咁樣咧，你會有陣時同個老闆嘅理念唔一樣，但係佢砸死蟹落嚟，你佢話乜你都要做噶啦，即係你都要刀仔咩插大髀咁樣忍住，你都要完成佢嗰個俾你嘅任務。咁即係我覺得做品牌其實咧有呢一個嘅優勢，令到我哋咧係可以令到個事業係好快樂嘅，亦都係
令到我哋俾到希望人哋啦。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憑住我哋相信嘅一啲價值，而亦都可以創造到大家嘅未來咧？咁呢個我覺得係好緊要。同埋而家隨住即係尤其是頭先阿 Becky 都有講話啊經濟嗰個轉變咧，好多人都會開始覺得，喂，我其實打一份工係咪真係可以保障到我嘅未來咧？其實又未必係。咁正正咧，我哋呢個網絡事業嘅 feasibility 啦，佢嗰個喺網絡上面可以嘅擴展性咧，就可以填補到我哋呢啲咁樣嘅空間啊。咁所以多謝阿 Holly 頭先嘅分享啦。咁最後我哋想揾阿 Elsa 都去分享下你之前有啲乜嘢嘅迷思，而家又打破咗啊。咁啊，大家聽到創業咧，即係可能都會諗到係咪要一大嚿錢，即係實力好雄厚先至可以開始到咧咁樣。其實創業呢兩個字咧，對我嚟講咧，即係如果唔係我有個做電商嘅老公啦，又或者同埋遇到呢份網絡事業嘅機會咧，其實我諗我成世人都同創業呢兩個字咧係應該拉唔上關係嘅。咁大家聽到創業，其實可能都同我當初諗嘅一樣嘅，就會話吓，唔好玩啦，銀行都冇100幾十萬，點創業啊咁樣。咁我哋的而且確咧，其實對創業嘅前期投資嘅一啲認知就係需要投入大筆嘅金錢啦。咁大筆金錢做啲乜嘢咧？咁可能要即係租金啊、燈油火蠟啊、買貨啊、設備啊、工具啊、請人啊、時間等等，呢都係一啲好即係投入嘅成本啦。咁每一樣嘢都係你未開始做個生意之前咧，你已經要抌入去嘅資本嚟嘅。咁如果你嗰個即係你所售賣嘅產品或者你所推銷嘅服務咧，其實嗰個利潤唔高嘅話咧，咁變相就係你嗰個回本嗰個時間就會變得更加長啦咁樣。咁相反咧，我哋呢份網絡創業嘅啟動成本就真係人性化同埋貼地好多嘅。咁咧就唔好同即係傳統實體創業比啦，即係冇得比太多啦，因為嗰啲成本就咁同樣係即係網絡創業，即係電商比較咁先算啦。咁網絡創業的而且確咧係真係可能係大概1/8或者1/10嘅嗰個成本咧，就已經可以啟動到我哋呢個網絡事業噶咯喎。咁而且仲我哋即係個網絡事業平台咧，仲提供咗好多即係唔同嘅預算方案，俾好多即係你有需要嘅朋友去選擇翻啦。咁你可以選擇翻合適自己嘅預算去開始翻呢個事業咧，其實都係可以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對我嚟講啦，而家做咗網絡創業2年啦，我就覺得咧創業其實唔係資金嘅問題喎。咁你創業係乜嘢咧？係你願唔願意去改變咧？有呢個改變嘅決心嘅一個問題嚟嘅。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即係迷思啦。創業之前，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哇！聽到創業你真係即係頭都大埋啦。佢係咪好難搞㗎？係咪好難先開到檔做到生意咧？咁其實係嘅，無論係傳統即係實體創業啦，定係即係好似我老公咁做電商生意咧，其實一開始正式即係經營之前咧，你所需要準備嘅功夫真係即係多到嚇親你啦。咁啊，例如好似我老公個電商生意咁做例子啦，咁你首先要成立公司啦，又要註冊品牌啦，又要即係揾貨源啦，即係有陣時你可以又要開發產品啊，整個網站啊，或者係要即係投賣第三者嗰啲責任保險啊，等等等等，下冊幾十百萬樣嘢咧，真係你諗到嘅問題咧，真係你諗到都驚啊咁樣。咁當初其實我真係係咯，唔知點解我老公咁嘅恆心啦，我覺得好叻嘅，呢個俾翻掌聲俾佢。係。咁對於我哋呢啲門外漢咧，其實你諗下，要投咁大筆嘅金錢啦、時間啦、心力啦，咁真係唔係心口掛個勇字就真係可以做到創業呢一樣嘢。咁但係咧，我哋嘅網絡創業真係刷新咗我對創業嘅認知啦。咁創業本身真係一件好煩嘅事嚟嘅，真係無可否認啦。咁但係咧，我哋嘅事業平台嘅創辦人咧，真係我諗係真係非常理解到我哋呢啲凡夫俗子啦。咁啊想要創業，但係又唔知點樣開始喎。咁其實所以咧，我哋呢個事業系統其實係直接解決咗，好似頭先 Cici 我所講啦，真係直接解決咗我哋80%啦，我可以咁講啦，即係技術上嘅難題啦。咁最易嘅方法，你想點即係去體驗下我哋呢個事業系統咧？咁就可以聽緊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去我哋嘅未聽完呢個直播之後咧，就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咁見到我哋 intro 嗰度咧就我哋嘅網頁嘅，咁你就係 click 入去，用你個名同你個 email 咧，咁啊登記翻入去啦。咁然後咧，你見到咁靚嘅網站咧，就梗係唔係我哋寫㗎啦。你見到我哋咁樣就點會識寫先得㗎？係咪？咁然後你登記完之後咧，你收到嘅 email 咧
都同樣都唔係我哋寫嘅，係我哋嘅事業系統入邊咧嘅其中一個嘅email marketing 一個 strategy 啦。咁所以其實呢兩個方法咧，其實就好直接咧去體驗到我哋成個事業系統嘅一個即係好大嘅價值同核心啦。咁所以咧，但係即係鼓勵觀眾朋友們咧，所以你哋聽完我哋直播之後咧，咁就可以去做呢個動作啦。咁啊，即係體驗下我哋呢個事業系統究竟個威力喺邊度啦。咁呢個咧就我今日嘅少少分享。好啊，多謝晒 Elsa。其實我覺得無論線上線下，其實創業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唔係一個容易嘅事嚟嘅。但係咧，創業咧的而且確可以俾我哋咧喺打工之餘咧得到更加大嘅一個生活嗰個嘅可塑性，因為好多嘢都係我哋自己可以掌握啦。咁我自己呢幾年喺呢個網絡事業入邊，其實我自己最深嘅感受，因為我以前試過幫屋企做生意啦，咁跟住我又試過自己網絡創業啦。我覺得咧，其實係揾到一個啱嘅方法咧係好重要。咁我尋覓咗咁多年呢一個方法咧，到我而家都依然喺度咧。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好適合一啲對好想去創業，但係亦都唔知道應該要點樣去行出第一步嘅朋友咧，係可以去 explore 呢一個嘅系統，因為佢真係由零開始去教你，連你話我唔識得嗰啲乜鬼嗰啲 technical 嘅嘢都好啦，佢係由 email 點樣開咁樣去教你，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去教。咁另外一樣嘢好咧，就係我以前創業遇到嘅問題就係我遇到問題咧，我係唔知道我要點樣解決。咁喺呢度咧，其實佢嗰個 continuous 嘅 support 咧，對於創業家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啦。因為其實我哋創業咧，最難唔係開始嗰步啊，即係開始嗰步你可能一股衝勁咁樣，好啦，我今日就做呢樣嘢，咁你就已經開始咗個創業旅程啊。但係你點樣可以將佢持續到你遇到難題咧，仍然可以唔放棄，仍然可以去慢慢咁樣去慢慢拆解呢啲你遇到嘅問題，然之後令到自己再突破再進一步咧，呢個先至係創業入邊嘅旅程咧，最難嗰個點樣去堅持落去嗰個部分。咁我哋咧呢度有唔同嘅導師啦，有唔同嘅教練啦，我哋亦都有我哋嘅全球嘅社群嘅支援啦，即係有好多嘅事業夥伴，佢哋都會去分享佢哋嘅經驗。即係有陣時我哋可能遇到問題喺一個 group chat 入邊，喂，我最近遇到有咁嘅問題，有冇人遇過啊？有冇人可以 share 下你嘅 experience 啊？咁啊，我哋就已經可以好容易咁樣去揾到答案，亦都可以咧有唔同種類嘅答案等你去試，究竟邊一個更加適合自己嘅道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先至係我哋最珍貴嘅地方啦。而我喺以前嘅創業旅程入邊咧，其實我係冇見過一個咁 supportive 嘅一個團隊可以去幫助一啲新加入嘅事業夥伴，令到佢點樣慢慢上軌道咧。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珍貴嘅。咁所以正如頭先阿 Elsa 所講啦，如果你真係想睇下究竟喂有咩咁架勢啊，真係你哋講到咁鬼好，真係咧我哋講不如你自己睇，就去登記啦，登記你嘅名同 email address 啦。如果你真係揾唔到我哋個網要喺邊嘅話咧，歡迎留言俾我哋好樂意咧提供協助嘅。咁咧就幫你登記完之後，你可以去睇下我哋嘅 webinar 啦，睇下我哋提供嘅工具啦，同埋我哋背後嗰個 email marketing。我哋而家亦都有中文嘅添，即係我哋我哋團隊入邊咧，即係因為發展越嚟越好咧，我哋其實嘅配套咧係越嚟越多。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真係諗住創業嘅，聽完我哋今日解答嘅一啲創業前的迷思咧，希望都可以幫助到你，可以放下一啲以前嘅固有諗法啦，去打開眼睛去睇下究竟呢一個新型嘅創業模式咧，點樣可以幫助到你去建立一個更加美好嘅將來。咁今日咧，我哋嘅 Go Live 就嚟到呢度啦，下個禮拜咧，我哋同樣時間同大家再見，拜拜。拜拜。